歡迎嚟到布布與馬芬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快啲幫手訂閱啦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布布啊！今日爹哋買咗一盒新玩具，唔知道馬芬女會唔會中意呢件玩具呢？係 Toy Story 系列嘅公仔啊！但係馬芬女冇睇過 Toy Story 系列嘅電影。馬芬女唔識拆開包裝盒。公仔都係用膠帶固定咗喺盒上面，馬芬女冇辦法攞出嚟。馬芬女想騎恐龍。公仔坐車車，等我撥落地下先。馬芬女決定自己上車，但係好似冇位上車，唯有畀返啲公仔坐車。再撥，馬芬女再試上車，都係上唔到車。再次畀公仔上車。再撥，感覺到馬芬女覺得呢個玩具唔好玩，呢套玩具應該係用嚟收藏嘅。小朋友未睇過 Toy Story 嘅電影係唔應該買。多謝你睇晒我哋條片啊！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